Hello，大家好，我係 Vincent，係啦，今日我而家咧就喺呢一個泰國曼谷嘅扮拿嘅其中一間酒店啦，咁如果大家有睇到我上一個嘅影片嘅話咧，咁其實我上一個嘅影片咧就係主要係講翻我喺屋企咧就遇到一啲比較奇特嘅事啦，咁我係解釋唔到嘅。咁上次我拍嗰條影片咧，其實就係呢個8月30號，係啦8月30號。咁今日嚟講咧就已經係9月5號啦。咁大家都可想而知，咁過咗呢幾日咧，咁我而家喺酒店就唔喺屋企咧，咁即係其實我遇到嘅事咧就未解決到嘅，係啦，咁我想交代下，咁我係發生啲咩事啦，咁亦都交代下背景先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咧就睇我 channel 嘅話咧，咁我都簡單介紹一下。咁其實咧我就叫 Vincent 啦，係啦，咁我以往咧就係喺香港住嘅，咁喺 Covid 嘅期間咧，我就係喺歐洲過咗3個月之後啦，咁就諗住翻香港之前咧，就喺泰國去留一陣啦。咁點知咧一留咧就已經係留咗20個月嘅啦。咁所以咧由一開始咧，我對泰國咧就冇乜認識啦。咁直至到而家呢1年多就嚟接近2年啦。咁其實我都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因為我係揸電單車啦，咁就嘗試過喺曼谷揸電單車咧，就落到去布吉嗰邊嘅。咁而夜晚咧，亦都會周圍咧去 camping 咁，同埋即係就算喺曼谷咧，我都會揸住架電單車咧，就四圍行嘅，係啦。咁啊睇下啲鋪頭啦，睇下啲住宅啦，睇下街咁樣。所以咧就係點解我可能會係遭遇到一啲嘅靈異事件咧？咁其實就係可能我真係經常咧去咗一啲唔同嘅地方，咁亦都冇為意當中或者觸動到一啲嘅冤親債主啦。咁所以咧好不幸啦嚇，即係近來呢2個幾月啦，咁其實遇到好多唔同嘅奇特嘅事啦。咁所以咧我就同大家交代一下啦，咁我係發生啲咩事啦。咁本身咧我做人做咗幾十年咧，咁其實我都未曾經歷過呢一啲嘅靈異體驗嘅。咁但係就自從2個幾月前開始啦，我喺我個朋友屋企留宿嘅時候咧，咁因為當初咧我就喺佢屋企度瞓啦，咁喺嗰個嘅客房嗰度瞓啦。咁講起都有啲擔心出嚟添。咁嗰一刻咧，我就瞓緊嘅時候咧，突然間咧有個枕頭咧喺我塊面度咧，就隔住個枕頭咧拍咗我塊面一下啦。我醒咗啦。咁但係我環顧四周咧就冇人嘅。嗰一刻咧，我好想鬧人嘅，即係點解無端端打我塊面？咁但係冇人啦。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我就冇理到嘅。咁嗰晚都繼續瞓覺。咁直至到第2朝啦，我就再嘗試一下，咁究竟呢一種嘅感覺係啲咩嚟？會唔會係自己打自己咧？咁我嘗試過將個枕頭咧拋落自己塊面度啦。咁因為枕頭嗰個軟熟度咧，其實就唔會有種打擊感嘅，即係唔會有人去拍嚟拍塊面。咁所以咧，我係後尾即係亦都試咗一啲唔同嘅力度掉枕頭去我自己塊面度啦。咁亦都咧係冇 feel 嘅。咁我自己隔住個枕頭咧去拍落自己塊面度咧，都係冇 feel 嘅，係啦。咁所以就成件事係解釋唔到嘅。咁所以咁亦都即係到最終，我亦都冇同我個朋友去講翻呢件事啦。咁so far我都有瞓咗幾晚，咁後尾都好似窗外邊有少少聲嘅，咁但係我就亦都冇為意嚇。咁因為始終唔係自己地方。咁我又費事特登開窗出去睇啦，咁所以就最後就不了了之嘅。咁後來咧就返到曼谷之後咧，我就覺得開始有少少唔同啦，因為有陣時咧我感覺上咧就係當我去瞓着覺嘅時候咧，由本身喺張床啦，到去準備去進入呢個深層睡眠會打鼻鼾嗰陣時咧，就突然間咧有啲呼氣聲咧，就喺我耳邊出現嘅呢種係啦，呢種係可能有陣時會有聲添嘅，即係會有啲類似講嘢嘅聲嚇，咁又或者係第二種唔同嘅特別嘅聲。咁我係直情係好近我嘅耳仔，咁所以跟住咧我就成個人會彈起咗，睇下側邊會唔會有人啦，但係發現係冇人嘅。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咁喺呢2個幾月嘅期間，我就不停都喺度
諗緊係咪自己身體上有問題或者一啲嘅錯覺咧？咁因為真係好困擾嘅，因為每一次提我啱啱瞓着覺嘅時候咧，咁就會有呢一啲嘅聲音出現喺我耳邊，真係好近。咁所以我都有懷疑過會唔會係自己嘅呼吸氣管嘅問題。但係因為其實唔係每日發生啦，咁所以我都好難去求證呢件事。咁直至到係8月30號我拍影片嗰一晚啦，因為嗰一晚咧係開始喺7月14嘅第2日，咁呢2日都係比較嚴重啲嘅。咁尤其我係拍影片喺 YouTube 你哋睇到嗰一晚啦，咁就嗰日咧就可能真係本身係我嘅心理作用先嘅。咁但係因為我做咗太多嘢啦，咁又點香啦，喺屋企點香啦，咁亦都播佛經啦。咁後尾亦都好多朋友有啲網友去留言，或者即係有啲朋友去發信息俾我，其實就係話唔應該，即係唔應該喺屋企去裝香，同埋唔應該半夜3更去播佛經嘅。咁所以嗰一晚咧，我就喺屋企咧就真係 feel 到好寒啦，即係非常之寒。我係行到任何一個位，唔係任何一個位，我係 feel 到某一個位，我行到過去，我個頭髮個後尾枕係毛管動，其實全身都毛管動嘅，即係但係你嗰刻你踩到去嗰個位嘅時候，跟住然之後你個人全身都係好似俾凍水淋或者係觸電嗰種感覺，咁真係好恐怖。咁而且我亦都行去某一啲位嘅時候，我係 feel 到有氣流嘅，有氣流，即係我可能有手放喺邊一度，但係我係熄晒冷氣。正常閂埋窗啦，得隻氣窗。但係如果氣窗有空氣入到嘅話，咁其實啲窗簾冇喐噶嘛，窗簾冇喐啦，咁啲窗閂晒啦。咁但係當我隻手遞去某一啲位嘅時候，我就會 feel 到特別凍，同埋會有氣流。而最犀利嘅時候就係當我行到去我房間嘅趟門嘅時候，我攝咗隻手埋去咧，係真係好鬼凍。咁影片上面咧，其實就冇講到我第2日發生嘅事啦，因為嗰個都係當晚發生嘅事。咁但係由第2日我朝頭早起咗身，我再 check 下，咁仲會唔會有嗰啲感覺咧？冇嘅。但係我發現多咗一啲更加奇特嘅嘢咧，就係喺嗰個趟門上面咧，其實係會有手掌印喺度。咁嗰個手掌印其實係喺一啲唔同嘅位置啦，咁可能喺我個面嘅水平線啦，咁亦都有啲更加高嘅地方啦，咁有啲係會低少少嘅。我眼見就有幾個，但係佢嗰種嘅排列方式就唔係好規律嘅。咁但係佢嗰個手掌印係攤開嘅，係咁樣攤開嘅。我會覺得好奇怪嘅，因為點解會有手掌印咧？我住咗成年嘅啦，住咗超過1年嘅啦，我都發現唔到有手掌印。但係嗰一刻我會見到有咁多手掌印，跟住我就同我自己講啦，咁嗰啲就應該係以前呢一啲嘅技工，佢哋要裝冷氣，或者係要做一啲唔同嘅功夫嘅時候就留低啦。我係咁樣說服我自己嘅。咁但係嗰一刻我未清理嘅，咁因為真係我想快啲去了結咗件事，因為拍影片嗰一晚真係令到我感覺實在太恐怖啦，因為我係朝頭早5點零6點鐘先瞓得着。咁嗰啲嘅手印我仲 keep 咗喺度啦。咁但係就嗰一日咧，我就嗱聲去做嘢啦。咁就係都唔係先。嗰日咧，我有一啲嘅工作面談，我要去見人啦。中午嘅時候，咁都傾咗2-3個鐘。咁後尾完結咗嘅時候就3點零鐘咧，我就都係喺伯蘭拿。咁我就喺 Google 上邊去揾一啲地方啦。咁係有啲係驅鬼嘅神啦。咁我就去附近拜啦。咁拜完之後，我覺得都唔係好夠，因為嗰個唔係一個廟嚟嘅。咁只不過係一啲喺路邊嘅一啲嘅神像。咁所以咧，後尾我就揸車揸咗成個鐘之後咧，咁我就去到一個鬼王廟啦。咁鬼王廟嗰度咧，我一去到我就同阿贊講我發生咩事啦。咁佢就
二話不說啦，咁就即刻帶咗我入去廟入邊去做一啲嘅法事啦。咁亦都真係有聖水啦，咁佢都俾咗我拎走咗。咁而到最後咁，其實都我都買咗一啲嘅鬼王廟嘅像啊，咁我而家都係喺呢度嘅。係啦，咁我有幾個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啦。咁另外有一個係可以掛頸，咁但係我都仲擺咗喺我嗰個嘅斜孭袋上邊，咁所以其實咧都未掛喺身上邊嘅。嗰晚我都唔記得咗係咪有平靜咗少少，其實就咁，但係我就覺得第二日咧我都覺得唔係好夠，咁所以咧第二日咧我就再去揾其他地方去再去做多啲唔同嘅嘢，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啦。咁我第二日咧就去咗唐人街玩一啲嘅廟啦。咁後尾我就去咗兩個廟，因為本身咧我就問一啲嘅賣燒衣嘅uncle auntie 啦。咁但係確實喺嗰邊咧賣一啲燒衣嘅 uncle auntie 咧，其實佢哋都一聽到我發生啲咩事咧，咁其實佢哋都露出好詫異嘅事，露出好詫異嘅眼神出嚟嘅。其實佢哋應該都唔係好多人聽到有過發生呢啲事，咁大部分都淨係叫我去燒嘢啦，咁或者去邊度去拜啦。咁而嗰一度最近最多人去嗰度就係叫報德堂。咁但係就報德堂咧，我就之後先去咗。之前咧我就去咗一間細嘅廟啦。咁細嘅廟嗰度，咁其實都係入邊嘅讚咧，就同我做咗一啲嘅法事啦。後尾就都燒咗啲嘢啦。咁跟住出咗嚟之後，我先發覺原來我係去錯咗，應該係隔離嘅報德堂。咁報德堂都分開兩邊嘅。咁我都第一邊嗰個係細少少嘅，我就攞咗啲符啦。咁第二邊嗰邊咧，我就去咗大啲嘅。咁有個會識得講中文嘅阿姨啦，咁佢又帶我去捐棺材，咁同埋即係做一啲嘅功德嚇。咁送咗俾一啲嘅冤親債主咁樣啦。我都覺得應該係做得夠多嘢啦啩，咁所以咧當晚我翻到屋企咧，我覺得係都唔錯嘅，即係我覺得好爽嘅成件事，成個人都好爽嘅。咁但係咧翻到去咧又好似又唔係，即係翻到去又好似都仲有少少嘢咁樣。係啦，咁嗰晚咧就應該係冇嘢發生嘅，咁所以咧就喺再過咗一日啦，9月3號啦。咁我就我都仲翻緊屋企嘅時候，都覺得都冇嘢㗎啦。咁都清晒啲嘢㗎啦。咁所以咧我就翻屋企咧，我揸緊車嗰段路咧，其實就係最多人知道咧，就係嗰個皇宮酒店最慢嘅地方。咁我都揸住個手機，一路揸車一路揸手機咧，就拍低嗰段路，諗住俾大家睇下，其實我平時去經過啲咩地方，點樣翻屋企。因為嗰段路咧，其實就係冇街燈嘅，咁而且真係皇宮酒店，大家都知道當其時係發生啲咩事，就係個油車爆炸，咁令到好多嘅住喺嗰度嘅一啲嘅泰國人啦，咁或者一啲嘅妓女啦，咁其實佢哋都真係嗰件事真係都喪失咗好多人嘅性命，咁所以就我經常都會經過嗰段路嘅。即係有陣時夜晚我都會覺得幾心寒，因為都冇乜街燈，咁係真係寒寒地嘅。咁但係即係嗰晚好似都真係又發生啲嘢，我又聽到聲，我耳仔聽到聲，跟住然之後就都係瞓得好差。咁第二日就係應該就已經係尋日㗎啦，9月4號。咁一起身咧，我就想再 check 下，咁我間屋係點樣啦？咁有冇啲咩問題啦？咁原來咧，我發現咧，我個趟門咧就並不是我眼見咧，就當初得嗰幾個手印，咁但係原來係仲有好多手印。咁嗰啲手印真係個排列個情況係打直嘅、打橫嘅，咁都有。咁而且真係唔係做緊嘢嗰種嘅要扶門係啦，我而家咁樣係咁，其實都係咁扶啦。咁但係你要去推門或者你要踩上去一個地方，其實你唔會趴晒成個手印上去噶嘛。咁所以我心真係好寒，真係好寒。同埋即係嗰個趟門嗰個位，我之前真係感受到係 feel 到好凍。咁所以就我尋日
就都我見完啲手印，我即刻發個信息俾我個前女友啦。我之前有個女朋友舊女友，咁係泰國人嚟嘅，一齊咗唔係好長時間，咁但係佢都會成日上嚟我屋企。咁佢聽到我發生咩事啦，咁佢都覺得都幾驚。咁但係咧就覺得以往嚟講咧就應該冇嗰啲事發生嘅，即係佢覺得上到嚟都好舒服，咁冇嗰種感覺嘅。咁佢都有推介我去另外一間廟啦，我後尾都有去到嗰間廟嘅，咁又係咁樣嘅，即係我都覺得應該得㗎啦啩，應該都冇嘢㗎啦啩，所以都係就尋晚照樣嚟瞓啦。我講漏咗，因為點解我就係再 check 多次我間屋有冇嘢咧？就喺我發現啲手印之前嗰一晚咧。我係瞓下覺咧，啱啱入睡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咧，可能呢排打波多啦，好似發現咧有個籃球咁嘅力，或者足球咁嘅力，咁個頭喺個頭頂拍咗下，跟住然之後就醒咗啦。真我屌唔係話又嚟，即係打咯，係啦，咁即係打咯。咁但係我都仲係懷疑緊自己錯覺嘅，咁所以就都唔理啦。咁但係當我瞓覺嘅時候，其實又聽到聲。咁 that's why 就係我第二朝點解會再 check 下我間屋係點樣咩情況。咁但係我就發現咗更加多手印，我亦都聯絡咗我之前嘅女朋友啦。咁延伸到去夜晚嗰刻，我就會繼續再瞓啦。咁但係瞓嗰一刻，我又係聽到有聲，應該咁講。好啦，咁延伸到去夜晚啦，我都同咗好多朋友咧有溝通過，咁但係我發現就係我好似未去用一啲最科學嘅方法去測試啦，咁所以咧就尋晚咧我去瞓覺之前咧，我就開咗我部 iPhone 啦，用 IG 嘅直播，用 close friend 嘅直播，即係唔係所有人睇到嘅。咁我就用直播去錄低咗我嗰個嘅瞓覺嘅情況啦。咁因為其實每一次被騷擾咧，都係啱啱瞓着覺嗰陣時嘅。咁所以就我諗住直播都即使唔係去到最尾，但係如果真係再發生嘅話，咁都應該會再錄到啲咩出嚟。咁同埋即係睇下，我想確定一下係咪我自己個幻聽出現咗。咁所以我會有聲出現，聽到有聲。咁係真係我又再聽到有聲，咁所以咧我又再扎咗起身。咁但係我扎咗起身嘅時候咧，咁我因為我 IG 有做到直播，咁我就即刻save 低咗嗰個影片。咁而我啱今朝我再翻睇嘅時候咧，咁確實係有啲奇怪嘅，因為我係聽到一啲好奇怪嘅聲啦。咁就唔係嗰啲呼氣聲嚟嘅，即係喺嗰個影片當中有一個長度差唔多嘅聲。咁另外後續仲有一啲好奇怪解釋唔到嘅聲。咁但係我身體係冇喐嘅，咁冇可能有嗰啲聲存在喺度。咁大家可以睇下我尋晚拍低咗影片，睇下你哋聽唔聽到嗰啲聲究竟係咩聲？咁而且我哋都將嗰啲聲音咧再推高咗好高噶啦。咁因為本身我冇落毛毛咪咧，咁所以其實會有多雜音。咁但係睇下你哋會唔會喺我調翻高嘅音量嘅時候，咁睇下你哋會唔會覺得係入邊啲聲有奇怪？咁而家俾你哋大家睇下。好啦，咁頭先個影片咧，咁就大家都睇完啦。咁我唔知你哋會有啲咩感受啦。咁睇下即係會唔會有啲咩答案可以揾到出嚟啦？因為第一條影片我都同我啲朋友商量過、研究過，就應該係最接近我聽到聲音個長度，但係實質上又好似唔係嗰種嘅聲嚟嘅。anyway， 所以我一定有聽到聲去嘈醒咗啦。咁第二段嘅影片就係其實會係我解釋唔到嘅聲，因為喺我冇喐到嗰個機嘅情況底下，會有一啲
解釋唔到嘅聲出咗嚟，咁我唔知嗰啲係乜嘢，係啊，我真係唔知。咁所以就我今日咧就去咗醫院啦，去睇個耳科嘅醫生啦。我同個耳科醫生講，我就話我夜晚會聽到有聲啦。咁佢跟住咧就同我去做檢查。咁檢查完兩邊嘅耳仔咧，係啦，咁其實都冇問題。咁我都提出咗好多唔同嘅假設啦，中耳炎啦，咁或者即係其他會唔會有嘢塞住啊咁樣。咁佢都話冇問題，因為佢即係做咗好多檢查嘅，係啦。咁我張單都仲有喺度，睇咗3000幾泰銖。咁但係當我去同佢講，我話咁可能會係因為我遇到啲嘢啦。咁當刻咧，佢嗰個表情咧，仲驚過我。我非常之記得佢嘅表情。咁係啊，即係我覺得泰國人其實佢哋都會更加唔忌諱地去相信有呢啲事會發生。咁而且亦都佢從一個係醫學上面嘅專業去睇嘅時候，其實我個人本身係冇事。咁如果我仲聽到有聲，咁會係啲咩原因咧？佢嗰個嘅反應俾咗一啲我一啲唔係咁舒服嘅感覺，所以我而家咧呢一刻咧，我真係唔係好夠膽喺屋企瞓，即係我唔知我係我屋企問題啊，定還是我喺邊一度惹咗啦。咁我決定咧就今晚咧就出嚟瞓，或者我會再瞓多幾晚。即係如果我出到嚟瞓都仲有嘢聽到咧，咁我就覺得都幾大件事啦。咁而係喺呢個時間當中，你亦都需要去揾一啲唔同嘅師傅啦，因為我做咗好多嘢啦，做功德啦、捐棺材啦，咁攞聖水啦，咁好多嘢做咗，咁而亦都好多朋友、好多網友都教咗好多唔同嘅方法，但係 so far 真係未解決到，咁所以就我希望可以盡快去解決咯，因為無論喺我精神上啦，咁或者真係實際上好多唔同嘢都有受到影響。咁如果你係真係有睇到個影片，真係亦都有啲咩嘅想要去發表啦，咁或者真係你有認識到一啲比較道行高嘅師傅嘅話咧，不妨通知我一聲，我想盡快解決。咁亦都如果你曾經有過啲咩體驗嘅話，我都歡迎你去發表嘅，即係俾我知道其實原來我身處嘅事件原來並不是咁嚴重，唔係冇解決辦法嘅。咁所以就係啦，即管隨意分享，係啦。咁今次我都講咗好大段嘢，咁我都唔希望大家有呢啲體驗，係啦。咁我希望我下一次影片就話俾大家聽，我係已經解決晒啦，係啦。咁今次嚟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